尖唔係？尖嘅。翻嚟，又唔使錢嘅。點啊？簽埋啦，唔怕簽晒啦。你簽咗未啊？簽多次咯。簽咗。喺下邊嘛。趙州人。係喎，我打擠啲赭石出嚟呢度啊，少少赭石。啱嘅。寫啊，赭石先寫啊！你驚賣你豬仔乜嘢？唔係睇下嗰張卡先。冇喎。有嘅有赭石㗎。咁點會賣嘢豬仔啊？係赭石。呢度。呢啲係補充嘅。喺呢度啊，呢度。唔係啊，補充啊呢啲。加唔加？加唔加？得，夠。最好我跟，我將話都冇問題。簽咗啦。夠啊夠。簽晒咯。阿梅話簽咗未啊？未啊。只係對緊住。我話未簽。係，我未簽。我阻唔阻？唔得。做親照再俾人查錯咗，話俾你聽㗎。梁振英俾人查㗎喎，依家。阿劉點光佢我都知啫，咁寫個圖咧，先要寫少少赭石先呢度。咁咪等佢，咁咪然之後咧開少少紅。呢個圖啊，嚇！呢啲係由佢先，即係一陣間慢慢要揾啲墨嚟執翻好佢。咁啊之後咧就要揾支幼筆嗱呢支係黑面相嚟嘅啫。你寫人物買一兩支呢啲即係。幾錢相？唔記得咗啦，溝堆糖啊嘛都係。好靚喎！呢支筆仔，上百幾蚊，我唔記得啦，成批得幾蚊有咁寫都。呢筆係稍為好啲都冇白㗎啦。因為佢真係幾好嘅，佢唔會話咧，好似我哋平時墨溝少少墨紅啦，勾呢條。含水咧含得好好。我又上堂寫個字，係咁啊！我時間點我係最上立喎。我話得唔得？有啲字筆唔錯。唔錯。我睇睇。即係話佢係你我係太過太靚嘅就唔敢就一寫上嚟咧，都 OK 嘅。以顏色做。有兼容嘅。兼冇問題可以睇。啲水呢啲紙好薄㗎，你唔好用咁多水啊！咁啊嗱，頭先你話嗰隻翼啦，揾支唔好咁大嘅筆啊，嗰隻翼啊。嗱，呢啲咪羊毛筆啦，呢啲羊毛筆咁咪用啲淡墨水，要好輕嘅力度啊！
好咁濕。啊，扁嗰支筆扁撳扁佢。咁啊有少少淡墨，有少少淡墨之後咧，你係揾支水筆，嗱，冇色水嘅，嗱喺呢啲地方度，唔好咁濕，少少。好啦，整好個模型之後咧，唔可以字。用墨紅，呢度少少深墨都唔怕嘅。嗱，寫嗰隻前臂啊！呢度寫幾隻牙喺度，嗰兩條須咁樣嚇，等佢生動啲。咁呢兩條須啊，要留意寫啊。你可以中間嗰點光咧，用粉又得，或者留一道光咧，就可以流光。
啲爪喺嗰度嘛。嗱，咁等佢有少少粉又得，如果流到光就更加好啊！差唔多啦。嗱，咁之後咧，仲可以呢啲地方咧染少少。咁啊到趁佢而家乾得咁上下咧，嗱可以用少少黃，少少豬，好淺嘅色嘅啫，咁啊喺呢啲地方，你認為深咧，你又要。冇撇到咁開，有佢留翻啲空位。近鏡咧可以睇啊。以前好多啊嘛，而家都少咗。是但啦，唔好加都差唔多。抌咗嗰啲薑花。咁咪係咁啦，呢隻就係向上，嗰隻係向下。咁你荔枝咧就配禪咧就最啱嘅，配禪啊，即係竹配禪又得。咁你加多幾筆即係等佢有啲參差，唔好咁平咁嘅啫。嗱咁啊乾咗之後先點幾點呢啲台，即係執下佢。咁嘅啫，係啦。咁你上我嘅堂啊，大佬！你咁輕易揾個人識寫禪㗎，家下知啊？冇乜邊個。